呢期博愛路上邊個樓盤最紅？咁當然係我身後嘅一個華虹景悅軒啦。當年2萬幾蚊嘅價錢呢，今日呢12000幾起，特價單位就可以攞到。咁呢個項目呢，位置就十分之靚嘅。如果你自駕自己揸車嘅話，東面就可以去到我哋深中通道博愛路嘅出口。咁我睇咗下導航，1個鐘你就可以喺屋企去到深圳灣嘅入口嗰個出入境。咁西面呢，就係我哋嘅遠洋商圈。如果你想坐車，唔想自己揸車咁麻煩，喺博覽中心呢就有我哋嘅兩地巴可以坐。咁依家一齊去睇睇個咩環境。項目位於中山城區嘅黃金酒樓，博愛7路同長江路嘅交界處，高爾夫球場就響旁邊。項目佔地75畝，容積率1.99，綠化率38%，車位1比1.46，係完全足夠嘅。咁呢，由6棟洋房加11棟別墅組成，總戶數呢653戶。在售嘅樓棟係2棟、4棟同埋6棟，面積98平方，一直去到162平方都有嘅。中山市華虹房地產開發有限公司經歷20年嘅發展，已經成為以房地產開發經營為核心嘅綜合型企業。響房地產開發業務方面呢，華虹致力於響中山最好嘅地段開發最好嘅產品俾城市精英居住，秉承對豪宅高標準嘅追求。雖然我哋嘅呢個樓盤呢，依家都仲賣緊嘅，但係我哋成個小區，你睇下嘛，全部都係實景園林，成個小區水係環繞，同埋我哋有高層，同埋有我哋嘅別墅，成個小區一步一景，所見即所得。景觀設計結合傳統同現代，以簡潔自然、意境悠長為願景，提取珠三角水網河洲交織嘅形態同流線，打造現代寫意嘅居住景觀。園區與水系脈絡貫穿，別墅、私園同公共園區隔岸相望，互為景觀，和諧融合。水溪岸上行，如在鏡中遊。嚟到我哋嘅入戶大堂，高標準嘅交付隨處可見，從牆面嘅石材拼接到天花嘅藝術吊頂，每一寸都係對品質嘅極致追求。我哋嘅小區係由萬科物業管理嘅喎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個單位呢，就112平方嘅。咁睇翻個入戶門啦，有啲實淨，棘住咗。咁因為我哋呢度比較大風，所以呢個門呢就需要固定住啊，因為呢個樣板間嚟嘅。睇翻呢道門呢，裝甲門，而且係子母門設計。呢種112平方俾到你咁樣嘅標配，你心唔心動？而且係好少有嘅。咁睇翻呢度呢，咁我哋呢就樣板間做咗個鞋櫃儲物嘅空間位置啦。咁度就唔驚話第時你嘅冇儲物嘅位置。睇翻呢邊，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嘅餐廳位，咁睇到啦，我哋個餐廳係擺住個6人位嘅餐台，係完全足夠嘅。咁我哋成個餐廳同客廳嘅開間咧係3.7米，所以我哋成個空間係好開闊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廚房先，成個廚房咧佢就係一個細 U 型嘅廚房嚟嘅。咁我哋預留有冰箱位啦，同埋洗切炒一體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交標嚟嘅。呢邊仲有一個細陽台，我哋嘅生活陽台。咁晾衫啊，各方面啲雜物啊，係有地方擺嘅，呢個可以放心。睇翻我哋嘅房間，咁112咧就做咗3間房嘅設計。首先我哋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。主
主人房朝南，同我哋嘅陽台景一模一樣啊！主衛係大套間嘅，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睇翻我哋個景色先。南向高爾夫球景，每日你瞓醒拉開個窗簾，可以有陽光入嚟嘅同時，你可以睇到咁樣嘅景色。今日無論你係翻工又好，係度假又好，心情我相信一定係十分靚仔嘅。呢邊呢個房間係最大嘅驚喜。雖然咧，我哋呢個房間就唔係套間嚟嘅，但係我哋同樣有翻少少呢個高爾夫球嘅景色。最大嘅驚喜，睇翻呢度客房嚟㗎啊！呢套係客房，咁但係我送咗咁大嘅衣帽間俾你啊！你睇下，我有1.7米嘅身高，但係我伸開雙手係兩邊掂唔到牆㗎啊！送嘅就唔係私人送嘅。第3個客房啊，睇翻我哋空間啊，係完全足夠使用嘅。咁我哋都係朝南嘅房間啊，睇住出邊係我哋嘅陽台嘅景色嚟嘅，一模一樣啊。客廳位，咁咧，你而家有冇見到個頭殼喺度喐緊啊？呢個係25樓啊，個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啊。咁我哋而家睇翻陽台係咩景色先？咁好多人都同你介紹長江高爾夫球場嘅景觀，咁佢哋有冇同你講過對面有朝西睇高爾夫，有朝北睇高爾夫嘅？咁呢個樓盤呢，就係佢最大嘅優點。我哋朝南睇高爾夫球場，而且未來呢個景觀係永遠唔會變嘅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哋樓下係別墅嚟嘅，咁長江高爾夫佢係36棟嘅高爾夫球場，同埋我哋仲有一個少少嘅水景係長江水庫嘅支流。呢個樓盤南向高爾夫球景，仲睇咩其他嘅呢？咁我哋樓下呢就係高爾夫球場啦。睇翻遠處係我哋嘅五桂山山脈。今日嘅天氣呢，有好有唔好，睇遠嘅地方好似一幅山水畫咁樣。咁睇翻呢邊，鏡頭拉過嚟，再放大，呢度係我哋嘅長江水庫，中山嘅自然生態水資源保護區。咁中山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啊！我哋呢一帶海欣加馬洪呢一帶嘅水呢，就係長江水庫水嚟嘅。咁其他城區嘅地方呢，就係西江水。咁好多人為咗身體健康，特登嚟呢個片區買間屋嘅。